察出入，我就問嗰個看更啦。哎呀，原來有人報警，話2樓一個單位不斷走咗好多曱甴出嚟。喂，聽講嗰間係賣昆蟲治療嘅樓上鋪嚟啊？咩話？賣昆蟲治療？係啊，原來賣蟲嘅店主咧喺樓上開咗間鋪做生意，爭落嗰個店主咧係好鬼多個月租喎，俾對方追數，仲出埋律師信添。於是乎咧，嗰個店主決定揾出用，臨走啊！放晒嗰啲活體嘅飼料出嚟，各類嘅飼料又有啊，曱甴啦，有蟋蟀啦，果蠅啦，蜈蚣啦，一地都係嘅。所以嗰啲昆蟲咪冇網管周圍咁走咯。一路問啊，聽講有幾款曱甴走得最快最遠㗎。咁琴晚嗰啲咩話？我條咁嘅友仔啊，你又知道去邊度揾嘅現象啊？真係。巴老師在啲周老闆大戰小強，經驗學月份。Pasta sekarang我咧平時嗌交嗌到唔識得。就快入冬噶啦！陳嫂，下個月7號咧就立冬噶啦！我查到啦！今日10月23號。係世界雪豹日啊！又乜嘢日啊？咁當時有份出席嘅12個亞洲國家，包括我哋中國在內啦就簽署咗一份宣言，目的咧就係保護全世界嘅雪豹嘅。自此之後，每年嘅10月23號咧就定為世界雪豹日啦。我聽得多啊！咩雪豹啊？我真係未聽過喎。陳嫂啊，雪豹咧好大隻㗎，
一般嘅炮咧，啲毛係黃色嘅，咁啊有黑色包。灰白色黑斑點，佢哋嘅生活咧就喺海拔好高嘅雪山上面，所以仲要可以咧租嗰個單位係用格數嘅，係用幾分鐘，甚至幾秒鐘，即係我用咗2分鐘，我俾2分鐘錢啦。咁係咪好正咧？係好正啦！理論上我哋假設呢啲咁勁嘅雲端服務商啊 AWS 一個市佔率30% 嘅咁大嘅供應商，我哋會假設有咩咧？佢會做晒我哋認為一切唔會令佢爛嘅可能性。例如，咁佢梗係有實際嘅防火。嗱，我講嘅係真防火同假防火，即係真嘅，真係火燭佢搞得掂啦，係咪？即係話死晒啦、燒晒咧唔緊要嘅。理論上咧，呢度燒晒隔離咧都會做我哋嗰個牆面翻啦。咁當然防火牆嘅防火啦，係咪？網絡上嘅保安啦，仲要係應該好多每一部機咧都會揼一個 copy 啦，係嘛？即係我哋講好多備份啦，但係竟然咁樣咁大規模嘅，可以死你幾個鐘？幾個鐘係？對一個人嚟講咧，就睇你做緊乜嘢啦。如果我哋係玩緊嘅啫 robot 上面玩2個鐘唔會死人。但係其實其中一啲程式係講緊加密貨幣。係啊，有加密貨幣平台又係死咗。咁加密貨幣你幾個鐘唔炒，真係秒足幾十萬上落㗎，仲要係美金喎。咁所以今次呢個規模之大，大家都好震驚。而且今次唔係話幾個鐘停咗，係最多嘅話係有成15個鐘係用唔到添啦。咁而且今次出事嘅咧，雖然只係 AWS 嘅其中一個數據中心啦，就係位於美國嘅維珍尼亞州啦。最繁忙嘅一個雲端運算嘅樞紐，咁所以每一日處理嗰個流量亦都非常之大。而今次呢件事件對個全球經濟損失有幾大啦？除咗剛才程式都死咗機，咁令到嗰啲想炒嘅朋友冇得炒之外咧，咁亦都有數據顯示咧，就係話差唔多有1/6嘅數據中心咧，亦都因為呢次故障係損失超過100萬嘅美金啊！而對於一啲電商更加係啦，因為 AWS 今次嘅死機咧，其實令到佢自己亞馬遜呢一個平台咧都影響到，亦都令到其他嘅電商平台咧，因為咁樣而運作唔到啦。講緊嘅損失可能係幾千甚至係幾百萬嘅營業額。咁當然仲未計一啲 IT 嘅從業員，因為咁樣真係坐喺度，一啲本身上堂要學 Canva 嘅，用唔到，上唔到堂等等。咁呢一啲嘅金額其實都真係好難以計算，只係講緊短幾個鐘。係啊，即係如果你其實講真，真係再長啲半日咁樣，大家就停工㗎咯。同埋 no need to work 㗎。同埋今次講緊可能係美國嗰方面嗰個影響大啲啦。咁如果真係哇一個唔該影響埋亞洲，咁當然亞洲都有部分嘅程式因為係跨國嘅有受到影響啦。咁講緊嘅可以個金額，因為咧佢個 time zone 係我哋嘅 time zone，即係佢死機嘅時候係我哋晏晝。係。調翻轉佢哋瞓緊覺啦。係啦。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佢都算好彩㗎啦呢單嘢。係咁啊！至於今次究竟係衰啲乜嘢？究竟係有咩咁大鑊咧？咁不如我哋下一節繼續請 Eric 慢慢分享啊！深入淺出，以人為本，破解科技迷思。首席顧問 Professor Eric Boy， 處理局長欣琪，以山科講。今次亞馬遜雲端服務 AWS 大死機咧，嗱，我上網睇翻啲新聞咧，佢就話咧今次個問題核心咧就係一個 DNS 嘅系統出事，仲話呢一個咧其實係 IT 常見嘅一個問題嘅。咁 DNS 究竟係乜嘢？同埋點樣可以用簡單啲嘅用字令到我哋明白？呢個情況係咪真係好常見嘅咧？其實 DNS 咧，大家可以想象佢成為一本電話簿就得啦。嗱，咁點
點解要電話簿咧？因為好似我哋人一樣啦，而家我哋都唔記電話啦，一期你記到幾個電話？咁啊，先問自己我記到幾多電？屋企都仲記到嘅。幾隻咯，幾隻電話啦，幾個號碼啦嚇，即係記唔到電話。其實電腦都一樣嘅喎，我哋而家冇記電腦嘅號碼。點樣講咧？每個電腦喺邊一度，你擺喺邊咧？用緊邊個網絡上網，佢都要上網噶嘛。其實佢係有個號碼，咁嗰個號碼咧，我哋係記唔到啦，實在太長啦。然之後我哋就將佢轉化成可能有啲名啦，咁大家熟悉㗎啦，譬如 www.8819003.com 咁樣。其實你一個名嚟啫嘛，呢個名要去揾翻嗰部機出嚟，究竟嗰部機喺邊度咧？就算係一堆機都好，個堆機喺邊度咧？咁又喺個雲度啦，咁都要知喺邊度㗎。其實都係實體存在嘅喎，大家知道。咁而嗰個去邊度揾呢件事咧，就有本電話簿儲低。但係電話簿就唔係真係實體電話簿喎，係一個電腦程式嚟嘅喎。咁照計咧，嗰本電話簿嗱，首先大家諗啦，譬如我就打8819003.com 咁樣。第一件事咧就唔係直接去到部機，我就先去揾咗個電話簿，就係頭先講 DNS 啊。去到嗰度我就知道原來咧佢儲咗喺港島區咩邊度有一個數據中心裏邊某一部機咁樣啦，咁就直接再指落部機。雪豹就大約7000隻，中國就大約有4500隻，佔咗全球。大編輯先生，空麻你國慶係嘛？係啊，關我鬼事咩？